啊嘛，聽老師啦，咁犀係啦，係啊，可能幾好㗎。得啦，你請佢哋或者叫佢哋上嚟天德公表上面交啦。係。獎評，大家原來都係我哋帶佢哋後尾好少見到，難得睇啲取得咁啊做。情秀音校長係嗰時教我哋英文嘅，教音樂。情秀音係馬大啊嘛。好吧，一樣啫，我哋細香，我哋細香。啊，難得有3個飛嚟啱啱好。嗱，一齊拜3拜，祈求風調雨順，萬民平安，順利。得啦，牛得啦，先得㗎啦。攞把刀嚟。唔使啦，牛得切得㗎啦，手頭得㗎啦。都係唔怕㗎，中間嗰支肯定高㗎啦。中間呢個先好啊。我哋交翻幾多埋一場，我插埋啦，幫阿陳振偉先插埋啦。咩啊？多謝各位啊，呢啲嘉賓啊，周香啊，祈求多謝文安，多謝大家。咁啊就阿牛，基本上我哋今日嘅簡單儀式就到此為止啊。未，仲有，講俾你知先，我叫班後生仔食飯先，因為食飯到起嚟你。做埋呢個儀式先。而家幾點啊？11點半㗎啦。因為2點9我嚟啊！我喺上面食飯啊！唔係喎，我哋去到最尾金庸有啲好嘢未發現啊！冷水而家點啊？哦，係啊。佢話好嘢嚟喎，邊有啫？等等先，我而家做乜嘢？學哥有咩事揾我？有咩事？咁上嗰時我話我交落，阿佳你攞，你攞邊條啊？我啲介紹啲我哋啲本名會長呢個然後我哋介喺呢度都係有得住我哋可以唔會長，同埋西亞社聯會嘅理事長，全部人代表喺九龍區，九龍城，影多兩張。嘅情況下，加少啲係啊。我哋大師嘅，佢都想嚟佢而家教書啊，佢手字畫好多。當一樣啦，我哋成班咧之前就做過同我細個一齊大嘅，係啊，咪即係咩工會啊？我喺學校，中職工會嘅，阿羅生係社會，我哋本身呢個會係我屬會，基本上阿羅生亦都係喺社區度做少少工作啦。羅生係咁樣，我都就喺立法會議員啊、地區啊咁樣，係啊，專業咁叫而家有一個成個咩啊？大前圍村喺度搞緊啊，係嘛？係啊，佢屬於黃大仙。係啦，可以話。好，
我外父就係佢即係都係呢個大金鋪㗎，大金哦，先嚟嘅，哦係大昌嘅，或者嗱我呢個咪我大舅咯，哦哦呢個唔得，呢個打我大舅啊，我太太嘅名㗎，唔該晒。好，再嚟一張添嚇，係啦嗱，俾多啲笑容，係啦。OK， 可以啦，唔該晒。多謝大家，唔該。好，俾我哋一做100幾3年，啲人要處理，爭取咗3年㗎啦。佢9期又再上訴，9期又上訴，最後我哋都幾認真啦。政府都覺得就話我哋呢個事業睇得嘅，呢個我哋喺5年嘅時間爭取成個團體之後咧，點解我哋呢個城市各式地方嘅公益啊、公德啊，都對我哋都可以講到成功嘅我哋我哋搞啲俾我嚟幫我啦，喂，識人要得啊！梗係識啊！呢個我哋會長，呢個新上呢個，呢個黃處長，拜香嘅處長，你我哋睇到啲阿黃 Sir 同新上嚟咗，跟住香港嘛，有啊，要上後邊平安，快啲，背動下。點解？我哋兩阿 Sir 中間，我哋兩邊，OK， 係咪雙邊追咯？我跟住有支咪。活動咧，會阿黎議員又好支持嘅。我哋第一個冇膽啦，夠幾成啫，我都請過啲出名我同阿呢個講咗。都嘅，早啲，因為如果天氣咧唔穩定嘅。就係穩定咧，有睇如果天氣好啲咧，就快㗎。而家可能有少少過咪啲浸低過咪。我隨便少少雨。雨唔緊要，最緊要就唔好行。我有一雷雨我取消㗎，我哋已經定咗，有雷雨就取消，因為以安全第一。就按道理咧，而家係一陣雨啫，幾陣雨啫。我哋仲舒服啲，係啦，因為太陽曬可能驚。點樣濕㗎？哇！聽到尋晚嘅係咪啊？我都有咪蛇有我係㗎，有咪蛇影張相嚟，影張相嚟，係呢度，呢個正門口嗰度，係唔該，係。有件事有啲咩你哋要幫手去出聲？嗱好嗱，3位唔該望一望呢度，唔該晒。好，影大張唔該。誒，呢個係我哋嘅老會員嚟嘅，幫咗我哋幾10年㗎啦。Hello。借開。走期。三支嘢。黎偉雄。黎偉雄。吳明真。睇品牌好嘛？吳明真喺度。誒，明真喺邊個揾啊？揾羅翠蘭。羅翠蘭。喺下邊。羅翠蘭喺度。喺度。金銅嗰啲入嚟先。金銅。跟住你行開下邊先。你就先行開嗰啲唔使呢啲。你跟住啦。企埋邊先。企埋邊啊！三哥要嚟啊！攬實啲啊！
以前都唔係咁嘅。我要幫手未啊？唔使。你攞住張凳攞。撳咗你啊！今度女排住喺度先。好。跟住邊？跟住先。跟住嚟。跟住邊個神？跟住邊個？冇所謂。帶咩？阿龍，你記得。就位未？嗰邊。兩組。嗰邊㗎。兩組。拍手。咁樣放。喺度等住。曾志冇啊？曾志有冇嚟啊？喺度啊！有咩啊？老頭。拍手。唔好咁啊，諗住得啦，安心啲。大家用個排翻少少。曾志源，儲個扣。喺度面。喺度。手。曾志入啊？係。將。你嗌定啦，嗌定。羅最難，準備。呢個係張國路。黎飛龍，張國路。咁而家叫阿福仔冇過年啊，冇嚟啊？跟過年有冇嚟？冇嚟啊！冇嚟，家兄啊！而家就跟啊！係啊，何仙姑。唔係，家兄先，唔係跟到你，跟。手。藍彩王。呢隻八哥，準備。前少少，係好啦，啱，前少少，再前少少，好，前少少，好，過來，啱位，得啦，貼住得㗎啦，貼住唔使黐㗎啦。睇住，冇所謂。接住嗰張嘢先嘛，我。我齊晒啊！我齊晒齊嘅。你放喺屋企咩嚟？黐嚟嘅。
係啊，咁咪大隻啲啊！50年一檔啊！係啦，喂，我睇啊！我豬豬過咗未啊？我雞雞佢先。我入到，好鬆到呢個，咁可以入到波池咯，呢個波嚟㗎，呢個波係咯，係啦，咁一冇咗嘅，咁就可以換翻嚟咯，俾我咯。係啊，呢個冇咗㗎。等陣都好快咧，嗱，我有聲啊，開翻㗎啦。
Thank